Hello，大家好，呢度每日新聞，大家好，Hello，大家好啊，係大家好。咁啊，琴晚就琴日趕唔切翻嚟啊，去咗屋企人嗰邊，係啊，咁啊，所以就拍唔到個直播。今日咧就簡單嘅，就補翻琴晚嗰集，咁應該係2667集咯，當係啦。OK，咁啊，今晚會繼續有嘅。嗱，今日嘅主題咧就講緊夾公仔。咁夾公仔好多人都喺網上講，哎呀點樣夾得到啊？我應該點樣知道？咁嗱，班人咧就從一個機器佬，一個工程佬咁啊當係啦，係咪先？咁從來一班人咧都好少，好多年前都唔係好興嘅，而家好興嘅夾公仔啊，因為個利錢比較大。咁你知唔知夾公仔？大家都話阿班人點樣可以夾到？同埋我哋夾你梗係要俾錢試先夾到啦，俾錢試呢，咁你就基本上就輸了啦，係咪先？咁啊班人呢度呢，就搞啲工程嘅嘢，咁啊你大家可以發現得到一啲嘢呢，就可以睇得到有幾多成數你會夾得到嘅。咁入邊當中嘅一啲可能係由我自己去感受過，去睇過人哋夾過，同埋留意過佢嘅，一睇落去，一班人就知道你夾嚟都冇用嘅。咁你即係夾唔到多過夾得到啊！佢個比例可能係9:1啦，8:2咁樣啦，當係咁啊。佢完全唔會夾唔到嘅，夾唔到咧，咁你之前唔會走去玩啦。明知你一見到夾唔到就係嘛呃錢嘅，可能你夾10次有1-2次俾你中嘅，1次半次，會唔會啊？大家都會夾過公仔，亦都有聲就問我一班啊，喂，點樣講夾公仔會容易睇得到，容易夾得到嗱？咁我哋會從乜嘢開始我哋睇一睇咧？嗱，價錢我哋睇過啦。我樓下有嘅5蚊夾一下，咁好多地方都係夾公仔機，亦都識啲朋友嘅，佢有即係屋企人有開啲夾公仔店嘅，夾公仔嘅嘢呢個爪咁樣夾啦。咁嗱，你哋會睇到你未去玩之前，你第一個問題你就要睇下嗰樣產品啱唔啱你，喂嗰樣夾嗰樣嘢，喂會唔會係會我覺得係抵，或者我中意係咪去夾？我又唔係阻止人去夾。但係你想夾到嘅成數有幾多，你就自己可以喺判斷之中。你睇完我呢一集，你就開始明白夾公仔有啲玄機，你會睇得到出嚟嘅。咁第一個問題，有咩玄機會睇得到出嚟呢？咁其實就非常之簡單嘅啫。嗱，第一個問題，逢親夾公仔嗰個爪啊，我當呢個爪係呢個爪先，呢個爪啊，而家有1、2、3、4，有5個爪。OK， 你有冇發覺個夾公仔嗰度？夾公仔嗰啲啊，係得2個爪噶。嗱，2個爪，佢唔會有呢個設計出嚟嘅，得唔得？夾公仔有2個爪咁樣爪，因為點解咧？件物件咧2個爪一鉗住咧，有機會佢喺呢邊跣咗落嚟，係嘛？第一，佢引你唔到玩，因為你夾10次，你10次都唔得嘅2個爪，係嘛？咁你去而求其次。個夾公仔咧就有3隻爪，3個爪就係意思就係我俾大家睇下。點為之3隻爪？嗱，3隻爪咧，我俾啲相因為我琴日去拍過前2日，咁啊俾大家睇下先。咩叫3隻爪嘅？嗱，呢個嘢，嗱呢個咧就係佢3隻爪嘅。3隻爪，阿班啊，3隻爪係咪容易夾啲啊？3隻爪係咪容易會夾到嘢啊嘛？3隻爪當係咁啊，3隻爪啊，好似鷹爪咁啊嚇，係嘛？容易夾到嘢係嘛？係咪容易夾到嘢啊？啱啱先？嗱。如果取決於，如果我哋用人手，你試下揾隻3隻爪夾住佢，人係可以俾到一檔嘅壓力佢噶嘛，俾到壓力佢可以俾感覺到。跣我就俾大力啲，如果重嘅咧，咁我都俾大力啲，係嘛？如果你話夾落去，我唔識控制個力，佢咪好易跣咗出嚟啦？係咪夾得唔力，夾得唔好？咁機械咧，佢都冇呢種感應器㗎。機械人最難做就係呢個爪，即係你留意到機械人咧。係最難搞咧，係咩咧？係就話嗰隻爪啊，爪落嚟嗰個感應係個力幾大？你見到好多嘅 robot 嘅機械人，佢都唔會佢唔會講俾你聽嗰隻爪係點樣爪，佢行到，佢走到，但係問題佢冇講嘅嗰隻手，因為手咧要人嘅嗰個感覺係好厲害㗎，佢可以感覺到嗰樣嘢冷定熱，一拿上去。絕定唔絕呢一樣嘢好難量化得到，用憑自己嘅感覺入邊好多嘅一啲感應嘅一啲神經可以感應到呢一樣嘢夾與會夾唔到人係咪好容易啊？咁如果你紙盒
夾落去，如果唔知一路佢遠嘅一路撳，機械就唔知係咪夾到咁上下力，佢咪夾爛你個嘢咯，係嘛？人就唔會因為夾落去，適當嚟講佢夠力，佢咪拎得起咪夠力咯。個人就自己會識調配個力㗎，所以一啲嘅機械人佢冇話俾你聽，佢隻手介紹隻手點樣攞，佢冇嘅，只係腳啊行啊，成啲機人好多比賽跌晒喺地下你就知道啦。其實都未係好做得好，日本做得好好嘅，我知道日本做得好，但係佢都冇講隻手嗰樣嘢㗎。你記住先啦。而家我哋就係用夾公仔就係用個爪嚟嘅嗱，咁個爪咁啊簡單啲，我 focus 睇個爪嗱。第一個問題個爪，如果三隻爪夾落嚟嘅嗰個位置高度大家同一樣嘅，夾落嚟位置大家一樣嘅，得唔得？咁佢夾到個機會就會好大。如果夾落嚟嘅爪有個爪咧係歪嘅，個爪係點為之歪咧？個爪係突咗出嚟嘅，夾出嚟咧係嘛？夾開咗嘅，得呢兩個夾住咧，咁一夾落去咧，佢就好容易跣爪噶啦。你明唔明？佢哋就做咗呢一樣嘢，將個爪嗱，舉個例啊，我計兩隻爪開始講，你就明白噶啦。我用兩隻爪開始講俾你聽下嗱。嗱，點解兩隻爪開始講俾你聽啦？我伸起呢一度俾你睇下，睇呢一度，你睇住呢一度嗱。如果你直線望呢一度，係咪對得到啊？係咪對得到啊？係咪啊？對得到係咪？係咪喺兩個角度望，你係咪對得到啊？如果喺呢個角度你望得到，喺好似係對得到，但係喺前個角度前後嗱，前後咧，如果呢個爪係有啲出貓嘅咧，前嗱夾得到對應咗，你睇住啊！你望一望個爪，合埋三隻爪嗰時，即係你落嚟先睇得到噶嘛？你喺上面打開咗，佢唔俾你睇，你明唔明？之前就合埋個爪，而家咧佢知道有人識睇咧，佢呢個爪咧，只講兩隻爪先啊，三隻爪同一樣嘅道理。嗱，呢隻爪夾落嚟喺呢邊望係同一樣噶，大家噶咁咧個中心夾住咧就話夾你呢件嘢咧就好容易俾你夾得起嘅，即係比容易俾你夾得起嘅，得唔得先？如果一旦呢個爪呢個嘢啱啊嘛，但係喺前後嗱咁夾埋咧，夾落咧佢就會擰側，佢就夾唔到嘅。嗱，你要記住，三隻爪同一樣地，三隻爪個對應咧，大家都係一樣。我冇嗱，三隻爪都係一樣，要大家係同中心嘅，即係三隻爪啊，即係同步，一定要掂到三隻爪。我而家冇咩俾你睇到，三隻爪一定要大家要中心一樣啱嘅，得唔得？嗱，你記住三隻爪。你望下側邊，望下左邊，三隻爪夾落嚟嗰陣時咧，係要知咁講啊。三隻爪嗱，即係夾落嚟嗰陣時嗱，佢係要大家要嗱三隻爪，你係要大家係要當我咁好嘛？三隻爪好嘛？咁啊係啦，一定要咁樣嗱，要大家咧要對應到個中心嘅，你唔好話有高有低，一夾落嚟同樣地唔啱中心咧，夾落嚟呢件嘢咧，佢就會擰一擰咧，佢夾唔到嘅。咁可能佢呢度咧。都大概都有啲係唔歪嘅，好耐年前我發現嘅咧，佢係個爪咧係點咧？夾落嚟咧係好似對得到啊嘛，但係前後咧佢就歪嘅，一夾落嚟咧佢件嘢咧就擰一擰，佢咪跌咗落嚟咯，即係夾唔到兩個點，兩個力點唔可以同時間夾住中間咧，兩個力點啊，兩個力點，呢個力點唔可以同時間夾住中間咧，嗰件嘢就永遠夾唔到。三隻爪一樣，一定要大家合埋之後同一個中心點，高度所有嘢都位置差唔多。第一樣嘢 ，OK。得唔得先？咁第二樣嘢咧，你留意下個爪前邊咧，佢一定係圓嘅呢個爪嗱呢個爪咧前邊咧一定係圓咕碌嘅嗱，圓咕碌呢個做咩話俾你聽咧？即係話俾你聽，佢只係得一個點，大家對應得到啫。如果呢個點歪少少咧，同樣地歪唔係歪好多，佢歪好多，你知道啦。呢個爪係圓，好似隻手指咁圓嘅，對正佢夾得到嘢嘅。但係一旦係佢係歪少少嘅咧，中心兩個中心嘅力點唔同咗咧，佢一夾落嚟咧，佢就會一夾落嚟咧，即係點講咧？即係咁啊，夾落嚟咧，佢就會前後嘅力唔同咗，佢會擰一擰，佢永世都夾唔到嗱。呢個爪咧好多時佢出現喺呢一度嘅錯誤，佢就特登嗱好簡單啫。夾公仔嘅人，我話俾你聽啦，佢未開檔之前咧，佢就 set 呢隻爪。佢唔同方法喺閂埋門啊，唔俾你玩之前，佢夾喺度已經開始，因為佢有錄影機，佢知道邊部機容易夾到，夾唔到，咁知道之後夾完咗，輸咗好多公仔，佢間即係成本嘅問題啦。咁佢就閂埋道門，佢就晚晚喺度試個爪，要教到個爪啱與唔啱，即係歪啊！但係問題你太歪，
人哋夾唔到，人哋就唔會追捧呢部機啊嘛。咁佢就要調到有啲得，有時得，有時唔得。咁有時得，有時唔得係點樣能夠個爪嘅中心咧？一定而家唔可以歪親就夾唔到嘅，好多時都係你記住先。咁有時都話班人唔係個爪夾到喎，可能係入邊嘅地方晾住喺裏邊，晾喺裏邊嚟夾上嚟噶嘛，得唔得嗱？咁亦都佢哋都做得好多嘅一啲出貓嘅嘢啦，即係佢啲我當係手法地嗱。第一佢會加個膠套喺度，佢喺呢度咧，sorry 啊，佢係等一陣啦，跌咗呢條線等一陣啦。嗱佢係嗱加咗個膠套。加咗個膠套喺呢度，咁變咗你啜嗰度咧，即係好似我呢隻爪咁樣。我咪之前話俾你睇緊，我就翹啲橡筋喺度，翹啲橡筋喺呢個位置，即係我冇膠套啦，我翹啲橡筋喺度。嗱，我當係咁樣翹住先好嘛，我翹住先嘛。嗱，咁變咗夾落嚟，佢咪啜雪實咗咯。咁佢加膠套咧，見到如果你見到有膠套嘅，咁呢個成數會大好多。記住，你唔好淨係。佢係鐵嘅，嗱啲鐵嘅咧，我俾你睇下啦。鐵嘅，佢係冇加膠套嘅鐵嘅。等一陣啦，我唔知拍唔拍到俾你睇啊。等一陣啦，呢個膠套，膠套，嗱呢啲咧就冇膠套嘅。嗱，你見到冇膠套嗰啲咧，第一睇你夾嘅嘢重定輕。如果冇膠套，即係冇嘢啜住，其實夾落去咧，其實佢係冇感應壓力嘅，佢就會跣嘅。係咪？你明唔明白啊？記住先，如果你要揾嘅，一定要揾到你要識揾，你就要揾到有膠套套住前邊嘅，唔係鐵。咁個膠套咁當佢膠套軟膠啜住先啦，可以咁講。你冇辦法，你要試一試佢真係得唔得先夾落去，跣唔跣先？應該正常佢都唔會點樣跣嘅。咁但係佢個膠套有個問題產生就話，夾到，因為套個膠套上去咧，佢就會條邊就會起咗一級。起咗一級咧，咁啊弊啦！喺呢度起咗一級之後咧，嗱呢度啊，我知意思就話佢起咗一級之後，呢度咧有一級喺呢度啊，棘住呢度見啦，呢度有一級喺度，咁咪有機會佢落嚟嗰陣時就會晾住呢條邊，晾住呢一級嘢，晾住喺呢一級嘢度啊嘛，佢咪容易夾到咯，係嘛？咁咪夾到件嘢容易命中，即係容易命中啲一級嘢突起咗個膠套套住咩？起咗一級個膠套高一級咪頂住到咯，到時夾落嚟咧佢咪棘住咗未？咁容易攞到咯，佢咪試唔到膠套咯。咁呢班咁嘅人咧，佢就將呢個膠套上邊咧，等一陣啦，等一陣我俾你睇一睇啊。嗱，將上邊咧翹啲膠紙喺度，等呢度嗰個級位唔明顯，佢唔明顯喎，佢唔係冇喎，佢唔明顯，等呢度咧容易跣，咁你咪唔會棘住嗰件嘢咯，唔會棘喺呢度咯。嗱，第一個問題，如果你見到有膠紙棘過去咧，呢個人咧好用腦，佢唔會俾你中嘅。咁你話棘真係咁啱左撞右撞，不你撞到一隻半隻，咁就將你夾命中嘅嗰個時間，即係嗰個命中率要降低。咁即係話俾你聽，你第一個問題，你嗰條夾臂前邊有個膠嘅嘢。有個膠手套，即係膠套俾你啜住嗰件嘢，咁你就容易命中嘅。如果上面一包咗膠紙嘅咧，咁嗱呢度嘢你就唔好玩啦，唔好玩。嗱嗰陣我俾條片你睇，我琴日拍嘅，人哋夾唔到㗎。點解咧？因為佢係冇膠套，小朋友根本就唔識，媽咪都唔識。今次又俾人踢爆佢，好冇？等大家玩嗰陣時容易啲中，你要明白同意識揀呢個夾公仔機，你要記緊用工程角度話俾大家聽。咁你話班人你對有咩益處？嗱，我就唔係好抵得啲人用呢啲咁嘅少少工程嘅技巧瞞騙咗大家。咁你話俾我聽，班人嗱，我乜嘢我都冇膠套冇膠紙包嘅，當係乜嘢都冇，我都夾到公仔。你好嘢，你高手得唔得先？但係班人講俾大家聽，有啲人唔係好識，你就要去可能啲妹妹仔係嘛，啲姐姐仔可能唔係好識。咁又想夾到公仔，咁你就要記住睇下班人呢套片得唔得？你要記緊，要記住自己要諗清楚，自己知你可能你話5蚊，你唔係覺得好值錢，你夾10次50蚊，咁買個公仔20蚊個啫，50蚊已經係過咗 over 咗嗰個價值啦。咁但係問題你話娛樂好娛樂咁
唔緊要嘅，咁你自己自行決定，你自己我唔係唔叫你唔玩，你玩你就要自己識諗嗱。咁第一樣嘢大家清楚啦，咁我俾一條片你睇，琴日拍嘅呢條片嗱，等一陣啦。sorry， 唔係等一陣，呢條片唔係呢條片唔係琴日拍，等一陣呢條片今朝拍嘅。琴日拍嗰段片咧就係呢個公仔片啊，呢度嗱夾過嚟嗱係嘛嗱係嘛呢一班啊，佢仍然都有又夾到咯，仍然都有嗱，仍然都有膠套係嘛，一揸上嚟嗰陣時夾到啦，夾到上去啦嗱 OK 嗱，點解佢夾咗上嚟去到最頂嗰度佢會即係佢會跌翻落嚟咧？你要記住一樣嘢，呢個嘢咧夾上嚟嗰陣時，佢個摩打一收上嚟嗰陣時咧，一收上頂咧，佢冇緩衝㗎，佢就會點樣一撞上去咧就會撞一撞呢個爪，一撞上邊咧，佢記得一挫咧，呢隻爪你睇物理性嗱自己會打開記唔記得啊？嗱一撞上嚟，嗰隻爪就會打開。佢打開嘅意思就話，即係我舉個例咁樣俾你睇啦，咁樣我當係夾住先好嘛，當係咁樣夾住先啦。而家咁樣就 sorry 啊，咁樣就冇咩難搞嘅。但係問題你留意下上嚟，嗱一撞上嚟咧，嗱你夾到嘛？你記住夾到，嗱夾到啊，當你夾到嗱夾得到啦嗱，係嘛？佢上嚟個力，佢控制住個力，收上嚟嘅力好大嗱，佢咪一撞呢度咧，咪見到佢走一陣，佢咪跌咗落嚟咯。有時佢唔震，佢又咁啱都係棘得好緊嘅，撞上嚟撞上嚟啊！嗱，做10次俾你睇下啦，夾得到上嚟嗰陣時，嗱佢仍然都跌落嚟，我睇下有冇一次一次夾到嗱上嚟嗱撞上嚟冇事啦，咁跟住咧佢呢次咪俾你得咯。嗱你要明白有幾樣嘢個爪機械動作已經配合咗喺裏邊，咁你話你要夾得到佢？咁亦都話班人都好想，你哋要睇下清楚。有時嘅嘢玩可能玩到3、4鋪，如果夾唔到呢，就轉下機，跟班人嘅方法。即係你唔好諗住一定係得嘅，好多人都係，即係你要明白夾公仔嘅嘢都係啲商業活動嚟嘅，係嘛？個盈利都好大。咁但係一旦如果你話夾唔到，咁就轉下其他，因為人哋咧可能閂埋咗個鋪頭之後喺入邊。試過好多，可能10次有一次中，可能20次有一次中，可能15次有一次中。佢自己都要計個成本噶嘛，你要明白。咁但係你可能你唔知當中有咁多巧妙嘅嘢呢。咁個爪入邊機械動作又有，係咪先？去到個爪，如果個爪撞一撞，佢咪係嘛？你留意下嗰個爪係特別。你上學再俾第一次睇下，我唔知我俾第二條片大家睇下先啦，等一陣啦。我唔知係咪呢條片等一陣我睇下呢條片得唔得先啊？嗱，妹妹仔，嗱呢度啦，嗱夾上嚟，嗱跌咗落嚟，嗱夾唔到啊！俾條片你睇啦，再俾條片你睇下啦，嗱夾落去，夾到，嗱上嚟震一震。嗱佢有膠套嘅，如果佢唔落膠套咧，直情係扯唔起，即係佢冇。而家呢個有膠套噶，佢如果係冇膠套，直情扯唔到上嚟嘅。咁你睇下個細路仔係咪喺度跳？哎呀，係嘛？佢咁就令至你會有咩情況咧？有兩個效應咯。第一個問題，哎呀爭少少啦，阿媽俾多少少錢我，咁佢就會吸引住你，會繼續追落去噶。佢完全俾你夾得起，一定要。如果夾唔起，下夾唔起，唔得啦，嗰部機壞嘅。佢會做個膠套，個膠套就係俾你夾得起。咁個膠套同個物件都有一個大影響噶啦。舉個例，如果嗰個物件咁大，嗰隻爪係得咁細隻爪，咁點爪條邊根本就唔夠力噶嘛，係嘛？咁你去而求其次，你就要揾啲大啲嘅爪落嗰件嘢度，係嘛？爪落去，咁你咪容易吸煩到件嘢咯，明唔明啊？如果嗰隻爪夾件嘢，嗰爪係得咁細隻，打開夾咗少少，落唔到個底，棘唔到個底咧，佢亦都扣唔到噶，攞唔到噶。咁你就要明白嗱，你揀個爪要適中，要有膠，就冇條邊冇條膠紙圍住嗰度咧。因為佢如果有個膠紙圍住呢度咧，就會呢度起一級出嚟啊嘛，起一級啊嘛，咁啊容易啲夾到佢出嚟啦。咁呢度啊就特登咧見到容易，因為佢包住個膠，包實個膠，等呢度線咗落嚟。嗱呢啲咧就
閂埋門咧，其實咧做咗好多咁嘅手法㗎啦，已經即係好坦白講咧，即係玩係可以玩嘅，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啲商人咧或者係啲老闆咧，我希望就唔好出埋啲蠱惑嘢，因為好呢個物理性嘅對啱咗夾類基本上就中，但係下下夾得中，喂大佬，我仲使做生意嘅係咪先？係咪？鋪租幾多錢啊？電幾多錢啊？係嘛？嗰啲公仔夾機係24小時㗎嘛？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咧，大家就玩之前咧，大家就要記住要小心啲啦。呢度冇鹹嘅新聞。咁啊，今日講到呢一度啊，多謝各位。如果有乜嘢留言，好，再見，拜拜，拜拜，多謝，拜拜，多謝，拜拜，多謝你哋，See you，bye。